你係咪覺得自己好靚啊？唔使覺得嘅，係真係靚嘅。你知唔知你好似一個好有名嘅人啊？邊個啊？楊玉環啊？我個胸冇咁大嘅，唔係，收埋。一樣都係咁闊嘅應該。Once upon a time, every day your mind always felt the same. I'd go to work at 9, be in bed on time. Nothing ever changed. But when I first heard the sound, it turned everything around. 今次嚟成都使咗錢都唔覺得肉赤嘅地方就喺呢度啦。想沉浸式將自己變成皇帝老婆嘅話，記得喺微信小程序提前2個禮拜預約訂位啦。到我了嗎？再拿一位。你揀我。嗱，今次揀咗呢個款啊，揸住個琵琶呢一個，希望我整出嚟嘅效果同佢差唔多。我而家就變裝中，嗱呢個等緊入場嘅一個飛奔啊！等緊入場，咁樣佢好啲，因為佢遮住一邊面，係咯，瘦啲肥咯。唔係個身都瘦啲。好放鬆。你唔好翻嚟現代啦，去古代生活啦。你古代靚啲啊，古裝。食飯啦，係咪啊？我哋係啊，好咧。隻嚇，我攞住個電話行唔到落樓梯喎。你咩嘢都跌嘅你，佢係因為得俾我哋。是酒來的，是酒來的。好，喝一杯。如果你覺得我哋去到古代嘅話咧，會係咩身份啊？嗱，才女，我諗我唔係，我名妓咯。我覺得咁啊乞食啦，就真係乞食啊！真係都唔知揾咩嚟幫襯啊！你再名妓，餓死咗啦！竹林外的酒家傳來邊關外的聲響。